嚟到廣州番禺探訪一間性價比超高嘅大排檔，138蚊嘅鮮雞。肯定蝕錢啦！你去街都買唔到啊！而家出發去廣州捐窿捐罅去揾食。138蚊嘅走地大鮮雞，堅定流啊！肯定堅㗎啦，擺得出嚟俾你睇。你係咪用啲急凍雞嚟呃我？我依家就係原湯住嘅，你過嚟睇睇啊！哇！一隻嘢養咗幾多日啊？我爭60日啦。哦，幾靚喎！哇！養個走地雞，你哋食咩大呢啲啊？屋啊，食粟米啊嗰啲。咁點整好啊？依家天凍凍地，梗係省錢開鍋醬啦，個啖湯又正。哇！你睇啲雞皮起晒菠蘿釘啊！138蚊可以食到啲咁高品質嘅走地大鮮雞，真係有6斤重嘅喎，劏雞都劏唔切啊！呢隻雞睇上去夠晒皮啊！哇！我隻雞嘅骨頭好大。呢隻整緊咩啊，師傅？哇！仲有蟲草花添喎。呢個係糯米整出嚟嘅麻田嘅糯米雞嘅，將啲鮮雞擺上去啲糯米上面，就荷葉糯米雞。要蒸幾耐啊，師傅？新鮮出爐啊！哇！哇！撈嘅，咁咪好香。梗係香㗎啦，我係本地糯米啊！荷葉蒸糯米雞98蚊半隻，睇上去就靚啊！嗰啲雞皮，嗰啲雞皮咧，爽口得嚟咧，好香啊！佢呢隻雞嘅油脂好香啊，仲係好有嚼勁，整啖糯米食下先。嗰啲糯米滲到晒呢隻鮮雞嘅雞汁落去，超正！咁大隻雞賣咁平，有冇錢賺啊？肯定蝕錢啦！你去街都買唔到啊！咁大隻雞。一隻6斤重嘅大鮮雞，加埋啲生蠔配菜，一共168蚊，你話抵唔抵食啊？係咪㗎？有冇你咁靚啊？比我仲靚啊！你成位咁多油，我哋啲二個冇油啊！呢隻雞有油啲得嚟咧，佢又唔會好肥喎。嗰啲肉得緊住得嚟咧，又有嚼頭嘅。你睇雞背嗰啲油脂啊，哇！睇到就香啊真係。嗰啲生蠔睇上去都好肥啊。嗰個生蠔咧又乾淨又鮮甜又唔怕腥，食咗咁多肉，整一面青就食下先。最後整個麵食下先。打完邊爐整翻碗湯，暖一粒啊！今晚呢餐簡直冇得彈，又新鮮又好食，最緊要性價比好高。食咁多嘢先266蚊。喺廣州揾到一間開咗20年歷史，大部分人都未食過嘅牛奶打邊爐。 60蚊隻雞啊，咁平啊！牛奶香味嘅雞，第一次食啊，真係好正。而家我哋出發去廣州捐窿捐罅去揾食。嚟，咁整兩杯快啲。開多1個鐘頭嘅車，終於嚟到南山。牛奶雞啊，未試過真係喎。咩牛奶嚟㗎？你有養牛㗎？點賣啊？牛奶雞？牛奶35，雞60蚊隻雞啊，咁平啊？嗰啲咩牛奶嚟㗎？咩牛啊？嗰啲牛係養嚟劏嚟賣啊，定係專門揸牛奶嘅？細隻得啦嘛。哎呦，嗰啲咩雞嚟㗎？啊，啲雞項。啊，呢啲中格點賣啊？40蚊隻，咁攞2隻啦。我講咗你哋飲食。唔識。點生牛？點賣啊？你知啊？30蚊。攞翻去點整啊？煮品就可以得咧，可以加醬，可以加。老闆娘呢度開咗幾多年啊？即係本身主業就係養牛嘅。哦。呢啲中夾養幾耐嘅？夠啦，老親啦，啲雞都好重啊。3斤嘅就賣60蚊，有冇錢賺啊？你優惠價係嘛？即係自己地方就賺少少算啦，入息補租係嘛？賺個人工啊！一夾整3雞，一隻雞2隻鴿都係而家賣個湯底都200蚊左右啫，一點紅番薯係嘛？蛋花特產咯。你都食靚嘢點差啲走啦嚇！佢呢啲牛奶煮得太耐會唔會有問題嘅咧？有問題嘅要甩嘅。生嘅就比較耐咗，雞又比較快咗，因為牛奶嘅問題高。乳鴿咧就比較大嚿，放落去嘅話都可以，但係比較耐啲。啊，先放啲番薯落去。牛奶雞啊，睇下第一隻試，先試下個原味唔蘸醬先。個雞啊雞皮啊好脆啊，嗰雞肉咧好嫩啊，
佢嗰啲牛奶咧，包嗰啲雞肉咧係好香啊，牛奶香味嘅雞，第一次食啊，真係好正，整翻杯先。呢隻酒飲落去有股淡淡嘅草本香味，入口超順。今日飲多咗，聽日都冇頭痛，整多嚿蘸沙薑豉油嘅。蘸過呢個沙薑豉油嘅，個味道同而家完全唔一樣咗。佢夾落去整下先，哎呦，哇！牛奶煲乳鴿啊，試下牛奶浸嘅中鴿。哇！用牛奶浸到嗰啲肉啊，好鮮好軟，啖落醬試下先。嗰啲鴿盤就好似食緊鮮雞咁，好正。試下呢個南沙特產溏心番薯，仲有一陣陣嘅奶香味散發出嚟，超正。呢個湯底先係正嘅，又雞又鴿啊，九大滋補。奶香味十足，九太甜啊！呢個牛奶打邊爐真係第一次，真係好食，真係好飲。今日消費209。喺廣州南沙探訪一間開咗16年歷史、本地人私藏嘅大排檔。點解嗰啲同金大呢度啲啊？而家出發去廣州捐窿捐罅去揾食。 138蚊斤，個塔沙點賣啊？呢啲係咪野生啊，老細？河蝦點賣啊？咪攞半斤啦。呢啲係毛蟹啊？點賣呢啲啊？呢度開咗幾多年啊？16年。呢啲咩嚟㗎？哦，真係咁大仔未見過。咁啊，一個肉餅，係一個排骨，半斤蝦。OK。靚姨，你呢度靚喎，又有個湖，又有屋仔喎。仲有雞喎呢度喎，全部自己養啊，老細。係啊，我都養。仲養到咁多青頭鴨添。好正啊！金邊大沙。得2條都俾我食埋咯喎。哇，你個招牌餸啊？哦，喂，靚啊！哇，加多啲。點解嗰啲餸咁大？呢度啲啊？嚟啦，個肉餅。哎呦，天氣凍凍地，整翻啲靚嘢。每張台必點嘅酸甜排骨，睇上去就好有食慾。佢呢個酸甜排骨好好食，佢呢度嘅排骨咧係完全冇果粉嘅，超正。而且咧佢嘅醬汁咧又唔會好酸，又唔會好甜，啱啱好。佢選嗰啲排骨咧係好多軟骨喺度喎，食上去口感咧又軟又脆，好正。酸甜調翻啖先，哇正！而家天氣降溫啊，整翻杯勁酒軟粒粒啊！而家嚟試下呢個頭菜蒸肉餅，睇上去咧就係手工㗎啦，咬落去咧係好有顆粒感啊！嗰啲頭菜嘅份量控制得啱啱好，如果太多嘅話會好鹹。就係我哋細個嗰陣時屋企嘅味道。試下呢條野生金邊龍脷，哇！嗰啲龍脷又滑，哇！嗰對龍脷嘅油脂好香啊！佢仲係擺咗幾條河蝦落去蒸。你睇下啲肉超正，哇！正，飲落去有股淡淡嘅清香味，入口好順滑。而家嚟試下白灼河蝦，嗰啲河蝦超大隻，幾靚嗰啲河蝦，爽口有彈牙。佢嗰種河蝦咧係特別鮮甜嘅，食河蝦咧千祈唔好蘸醬，蘸醬嘅話咧就失去咗佢嘅鮮甜味。排骨同個肉餅真係好正，嗰啲河鮮好新鮮，4個餸埋單先200蚊，午飯時候都幾多人嘅喎。